左頭。殺警好大罪嘅，放你出！冇喐啊！冇喐啊！立平。同埋史 Sir 醒翻，佢話晒俾我知，你係警方臥底。尋晚史 Sir 死咗啦，你以後都係古惑仔。有冇諗過有一日你身份會黃啊？邊個身份啊？差佬定古惑仔啊？你驚邊個身份會黃多啲咧？細佬有事，大佬要睇住。
應份。而家你一係就揀翻個偷聽器，繼續做你嘅 UC； 一係就着翻套制服，繼續做你嘅差人。其實仲有冇第三個選擇？你叫我扮古惑仔，我都唔知自己扮緊啦，定係真係行緊古惑。你叫我着翻套制服，我着起上嚟似人定似鬼啊？點解一定要二選一啊？點解一定係你哋安排晒 A 餐 B 餐，再叫我去揀啫？咁叫有得選擇咩？唔通我嘅路淨係得呢兩條啫咩 ？Sorry， 我哋係太過一廂情。不過我哋冇逼你去二選一，只係提供兩個建議。當然，最後嘅選擇都係靠你自己。車我呢度，中意咩？中意嘅咪自己買咯。你知唔知你呢度唔可以停車㗎？喂，你問我都唔知㗎，你問架車啊嘛。你咪玩嘢啊？咁叫玩嘢啊？咁先叫玩嘢啊！你唔諗住嚇鬼啊嘛？你即刻叫啲人散開。講嘢咧就唔好口震震，俾啲威嚴，咪陣間條片擺上網，幾百萬人睇到，唔係咁好啦。即刻叫你啲人散開！如果唔係，我告你非法集會。再玩咧，兩位阿 Sir 要翻去換褲噶啦。嗱，要抄牌咧就隨便抄，我架車有牌拍嘅。啊，仲有啊，唔該啲字同我寫靚啲啊。先生，我今晚去見效哥，希望可以埋到佢身。